今日下午喺會一城呢邊做完嘢，個肚我見有啲餓啊，搵啲嘢吉下先，吉開麵包店試下啦。哇！俾我吉開啊！真係嚟食嘢嘅話，有時就唔係話貪味道啊，名改又好都可以翻嚟試下嘅。跟住下晝喺呢邊咧就散步啦，又唔係話散步啊，做完嘢啦，做完嘢之後肚餓，諗住想食個歐包啊。咁睇咗下呢邊嘅團購呢間真係抵嘅，同埋咧新鮮出爐喎。大家睇到佢真係現場整我啲包係，真係呢一點令我覺得，主要我係俾嗰啲香味吸引啊！我係翻到嚟咧係經過條路聞到嗰啲香味，真係芬香撲鼻啊！嗱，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試下，團購優惠真係抵。歐包啊，鬆軟得嚟，甜度適中啊！呢個包真係唔錯，可以過嚟試下。